1分鐘睇完大阪世博美國館，同喺隔籬嘅 USJ 好似，玩之前要喺出面睇下電視先。等咗一陣就開門俾我哋參觀呢一間夜店版米奇妙妙屋。哥哥好熱情咁喺台上面向我哋揮手，跟住就播片睇下美國嘅科研成就。哇，咁快就轉場，好似入咗去太空飛船咁，睇下美國嘅美麗山河，風土人情咁，升咗上天又轉場咯。呢度犀利啦，可以感受下美帝啲航天科技有幾咁厲害。呢啲火箭美帝都唔知搞到幾多支上天啊！前菜嚟噶，行到入嚟呢度先至到高潮，岳高頭，哇！頭上面有支火箭噴緊煙，我哋就一齊跟住美帝升上天。3、2、1，點火，發射成功！點止啊！最後仲做埋嫦娥登陸月球，睇埋其他唔知咩星，再同地球講拜拜。大家都忍唔住睇到拍爛手掌啊！未完噶，仲有嘢睇。原來係一粒月球岩石，每個人有2秒時間，望一眼就要走。為咗睇呢個館，我排咗2個幾鐘，身水身汗晒到窿，仲去埋日本館同埋其他館，拍埋條片詳細記錄，即刻去 YouTube 睇片啦！